而家身處喺買機台呢邊，即係過咗土天舊時以外，屬於土守德群，土德咁啊！而家唔屬於，而家你一個安康鳳安康安康房個買機台個小區單咗嚟，呢單嘢都係手織嘅嗰啲冷手織冷嗰啲裝飾品啊！呢度呢個小區都屬於一個都唔算係高尚嘅中挺嘅個小區啊，都幾 OK 嘅，好幽靜嘅。喺嗰度過嚟買，自己入嗰隻過嚟。對呢個小區有啲遠咯。上一次又係落住雨，冷雨夜嗰晚又嚟到呢個一次。今日又係落住雨，又冇雨，又嚟呢次㗎。今日比較靜，比較早啲啦，比較9點零喺呢度啦。呢度都好密集，嗰啲公寓都係幾十層、30層咁樣，都好多棟，都好多棟。好啦，翻返去啦。呢度呢個小區又走緊買機台呢邊，又接到呢單嚟到呢個小區個西藥鋪連鎖西藥鋪攞呢單，跟住再加上另一間西藥鋪又係同有連鎖嘅。嗰位賣藥小姐話：呢單嘢由下晝到而家冇人接，梗係啦，得萬零蚊。呢單好多人俾飛單噶啦，唔飛起噶啦，唔接起噶啦。呢單唔係好執嘅，但係自己順咗路翻去，自己嗱咧執2單嘅翻去啦。好多機單好難就搞，因為喺公路過個 lane 兜翻轉位好嘥時間，嘥電油。好啦，交個俾佢啦。小區又冇過頭先個小區咁大，但係都好幽靜。啱有橫街轉出呢個買機台大街，到呢個啲路電，哇！呢個路電啲電路好似路陷咯，要你陷佢要低咗啦，低挖咗落去，哇！成淡水度，好似好深嗰隻咁啊！哇！個就喺中間周邊嗰條個位置食過，電可以再鋪設過啦。呢條電路。有路陷個嗰種情況，好啦，自己都要過啦，咁樣先啦。好似我嗰單喺藥鋪加藥鋪之間嘅，交咗之後又有一單入嚟，自己順住個路程翻嚟，走翻出去2公里路入呢個小區。入個小區度攞單，點知嗰位寄貨者佢打電話俾我，係話嗰個落單者，我打嗰個人，佢話落錯地址，係唔係呢棟公寓嘅，另外一棟公寓，係由嗰邊嗰位訂落我打嘅嗰位買住。好快手又已經取消咗個單，係依家話唔緊要，依家就係私人嘅方式交易，我哋幫佢交個單，跟住係清一啲，照計個運費俾我。好啦，就咁樣啦，睇俾啲地址，自己跟住俾個賬號俾佢轉翻去先付運費俾佢自己先跟住按佢個地址翻大五群嘅呢單嘢，自己都係順住條路翻去。好，咁樣先啦。佢話呢單嘢已經喺網上已經取消咗，唔再落啦。嗰個買主就唔再落單啦。有呢個買主又唔好意思，就我寄個賬號俾佢，係轉翻少少路務。之類啦，自己都係冇乜所謂嘅，即係順住路翻嚟，多謝啦，多謝聲啦，感恩啦，咁樣先啦，要翻去啦。
啦，就即個小區啦，就啦。好位，有一個入口處、出口處，自己自動，即係自己攞張門禁卡，自己拆佢出嚟啦。好啦，就咁樣啦。啱再出買紙台，返歸路程。唉，好急啊！呢度借個方便先，呢棵大樹啦，借個方便，然後再走返去啦。呢度有個警察個亭，警察唔見啦。呢度個路電封咗，好多封咗呢度，封咗一段。因為政府喺施工緊一個高架橋，將個舒緩下呢度嘅交通啦。呢個轉角呢個位置，第日呢度將會係幅度行空噶啦，幾條高架橋咁樣過嚟，由呢邊過嚟，唔會再有塞車嘅境況。咪夜晚呢度都好靜嘅，日頭比較車多啲啦，裏面都好多1、2、3、4、5、6棟公寓，住宅，同一間公司嘅個房地產公司。呢邊有個河道嘅中間，有個欄杆有河道，叫做đường sông Hạnh好似。呢邊有啲地嘅都有好大，好多地呢度都未發展，仲還待經濟好景啦。世界經濟轉好景之後，或者將會發展更加快啦。呢邊土地呢邊，好啦，就咁樣返歸打道回府啦。